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呢一個咧就係啲舊稿嚟嘅。咁啊，事緣咧，因為咧我有一堆嘅舊稿啊，都有幾十集噶。咁啊，因為裏邊啲圖片咧就牽涉到版權問題啊，咁啊俾 YouTube 落咗架。咁我而家咧就要重新上過。咁啊，要同讀者講聲唔好意思先啦。咁啊，因為咧可能會令到你哋混淆啦，騷擾咗你哋。不過咧，我已經會寫住啦，呢啲係舊稿重上噶啦。咁啊，未聽過嘅聽眾咧就可以當新嘢聽啦。聽過嘅聽眾咧，如果有興趣重溫咧，就可以聽下；冇興趣的話咧，咁啊直接咧就跳過咗去咧就可以噶啦。嗱，咁今期咧就同平時有啲唔同啦。咁啊，平時我哋都會講下啲香港啊，或者有時會講下日本啊、歐美啊唔同嘅怪談啊、古仔啦。咁啊，但係今次咧就講下一啲咧，就喺大陸裏邊咧就睇翻嚟嘅故事。咁啊，我都喺大陸嗰啲網站嗰度睇嘅啫。咁啊，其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有時可以上網睇下嘅。咁啊，就唔好以為即係佢內地係會唯物論咁樣就即係冇乜神怪事啊。咁但係其實佢哋坊間咧，其實都流傳咗咧好多咧好得人驚嘅故事嘅。咁而且又因為佢哋即係地大物博啊，即係地方大，咩嘢都有發生。咁啊，直情當中仲有啲我即係之前睇過，就直情係僵屍事件都有。其實我嗰個對佢都幾有興趣嘅。咁但係咧都要搜集下資料咧，先至可以咧即係喺度再講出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即係我就試下揾下咁嚟講啦。咁但係咧今次講嗰啲咧，亦都係喺大陸嗰啲即係網站度睇到噶啦。咁啊，即係轉述翻嚟嘅啫。咁就其實個故事都我覺得都幾好聽啊。咁但係咧，當我自己講嘅時候咧，都唔知點解今次都好少有啊。即係講到起晒雞皮。咁啊，其實大家都見過我之前錄音個情況噶啦，平時睇都睇到啦。其實我係對住部冷氣機嘅。咁啊，今次就唔知係咪因為部冷氣機開得大啊，定係點啦？咁但係都冇理由啊。但係呢排都係咁熱，照計部冷氣機你見到細細部都唔方勁得去邊啦。但係我就真係唔知點解咧，就起晒雞皮啊！哇！如果真係再係咁落去咧，即係我諗住暫停都唔可以講鬼故住啊！梗係搞到我自己都有啲心寒寒咁樣。咁啊，唔講咁多題外話啦。如果大家聽完今期嘅故事之後覺得中意嘅咧，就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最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嘅鐘仔。咁當我哋有新影片嘅時候咧，YouTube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咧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我哋嘅。咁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咁呢度就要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聽眾先嘅。咁佢哋咧分別就係咧 Yuki Chan 啦、Liu Chi Man、Chan Wei Tong、B Sen Tam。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哋嘅。咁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亦都係發生啦喺內地嘅。咁啊個故事嘅主角啦，我哋就叫佢做明仔啦。咁啊，但係其實明仔咧而家已經好大個噶啦。咁佢係講翻咧佢一啲細個嗰陣時候發生嘅事。咁其實咧佢之前即係今次嘅記載咧會有3個故事啦。其實當時咧以佢細個嚟講咧，佢係唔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噶，即係佢仲覺得係即係好理所當然嘅一個自然現象咁樣嘅啫。咁啊到佢大個咧之後，到較為識嘢嘅時候咧，諗翻起舊陣時嘅嘢嘅時候咧，咁佢先至知道咧，原來自己咧係曾經遭遇過一啲咧都幾恐怖嘅嘢。咁啊講翻第一個先啦。嗱，咁啊其實明仔咧細個咧身體就一直都唔係咁好噶啦。咁即係都係屬於啲孱弱啲嘅即係身體質啦。咁就特別係呼吸方面，即係支氣管啊。咁佢都長期有呢個支氣管炎嘅。咁就即係有藥食住噶啦。咁但係咧耐唔中咧就會病發咧都幾嚴重下噶。咁啊其實咧話時話我細個都有呢啲咁嘅病嘅。咁啊當時啲醫藥就唔發達啦，即係又冇嗰啲噴劑啊嗰啲嘢啦。咁我都試過，不過我就未試過搞到要入醫院。咁啊，但係都好辛苦啊嗰種感覺，所以我都幾明白，即係感同身受啊。去講翻呢樣嘢，咁啊唔好講題外話啦，咁講翻裏邊先。咁啊明仔咧就即係個情況同我頭先咁講啦。咁佢就一陣時都有藥食開嘅，但係咧喺某啲情況之下都唔知係咩原因㗎，咁就會令到個病情咧就突然之間惡化嘅。咁啊試過有一次啊，咁佢半夜3更咧先至嚟病發，即係嚴重咗嘅病發，食咗藥都冇用。咁啊，結果咧，佢阿媽咧係要抱住佢咧去醫院度咧睇急症室嘅。但係咧就據阿明仔所講啊，即係話佢由屋企佢媽咪抱住佢去到急症室，即係入咗醫院啦。咁就睇醫生啦，再入埋病房，即係成個過程咧，佢話自己咧意識咧係清醒嘅，即係佢係睇到身邊究竟發生啲咩事嘅。咁但係咧就收尾聽佢媽咪講翻啦，即係同佢啲阿姨講翻。就話咧，其實嗰晚咧，佢屋企咧就已經咧就即係失去意識、昏迷不醒噶啦。
咁啊去到醫院之後咧就更加都係冇好轉嘅，咁啊收尾都要即係住咗院一段時間咧，收尾先至好翻。咁就即係佢點解兩邊講嘅嘢有差異咧？咁啊當時阿明仔就即係佢細個唔知啊，咁到而家大個咧，佢先至發覺咧，可能其實當時咧基本上已經係有少少咧靈魂出竅嗰個即係咁嘅情況出現咗噶啦。咁佢嘅故事係點咧？咁就係話嗰晚佢阿媽咪啊送佢去醫院啦。咁啊去到醫院之後咧，咁啊即刻有病床咧，咁就啲醫生好緊張咁樣就推佢去即係做嗰啲診治之類嘅嘢啦。咁但係咧成個過程咧，明仔咧就話翻咧自己係好清楚嘅，即係睇清楚咁見到啊。但係咧唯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原本咧即係喺屋企度嘅時候咧見到啲嘢咧係彩色嘅。咁啊當佢入到醫院嗰一剎那開始咧，佢就發覺咧眼前所有嘢咧就變到咧就係一個黑白色咁樣。咁啊，另外一樣佢哋之間有唔同嘅地方就係咧，咁佢媽咪咧就話佢咧，即係成個過程都係即係失去意識咁啊，瞓咗喺病床度啊。但係咧，阿明仔咧就話咧，其實佢成個過程咧都覺得自己咧係坐咗喺張病床上邊嘅，就唔係瞓咗喺度。咁所以睇四周圍啲嘢都好清楚嘅。咁啊，去到醫院之後，咁啊醫生見到佢咁樣就可能即係。因為有啲當時就雖然冇嗰啲噴劑，但係都有啲特效嘅針嘅，咁可能同佢打咗嗰啲針啦，咁啊即係舒緩咗個氣管嗰個收縮啦，咁啊變咗呼吸會暢順翻。咁但係咧佢都仲係當時嚟計都昏迷不醒啊，但係就已經係轉咗去即係病房嗰度嚟噶啦。咁就佢媽咪就喺側跟咧就陪住佢嘅。咁就講翻咧就話當時咧其實啊明仔啊佢就覺得自己咧就坐咗張病床上邊嘅，即係佢都唔知發生咩事咁樣嘅。咁啊，但係咧，佢就話咧，突然之間咧，佢發覺醫院嗰度咧就多咗好多小朋友出嚟，即係好多小朋友喺走廊度走嚟走去喺度玩咁樣啦。咁之後咧，就其中咧仲有個小朋友咧，仲走咗入嚟佢間房裏邊咧，就同佢講嘢喎。即係佢見到明仔，明仔又見到佢咁樣啦。咁佢就同明仔講，佢話：喂，你點啊？你不如同我哋一齊出去玩啊！出邊嗰度啊有個遊樂場啊，好好玩噶，我哋一齊去玩啊！咁啊，明仔細個啊嘛，嗰陣時都唔識嘢，咁佢一聽到話有得玩啊，梗係開心啦，咁啊想即係跟佢去啦。咁啊就當佢咧就落咗床咧，就跟咗佢走，但係都未出房門啊。就喺嗰個時候咧，佢就聽到佢阿媽咧不停咁樣咧就叫住佢個名。咁啊，由於佢阿媽咪都叫得係幾大聲，同埋叫咗好多聲。咁啊，明仔諗下啊，佢媽咪仲喺度喎，咁都係唔好自己走去玩啦。咁啊就同嗰個細路講啦，佢話唔好啦，咁我唔去啦。咁之後咧，收尾嗰個細路咧就自己走咗啦。咁啊，明仔咧收尾亦都翻去張床度。咁啊，之後其實跟住嗰啲嘢咧個記憶咧，佢就開始好模糊噶啦。咁就係咧，就係聽佢媽媽講翻，其實咧係有一段時間咧，即係將佢配合翻兩件事，即係大家將佢夾翻啲時間咧，就係其實阿明仔咧話聽到個細路仔叫佢出去玩嘅期間咧，其實佢係試過有段時間咧係處於啲較為危險啲嘅狀態嘅，即係佢雖然打咗針，但係可能啲藥力都未即刻發作到啊。咁啊，嗰個時候咧，佢媽咪就好緊張啦，就不停喺耳邊咧就叫佢嘅名咁樣。咁啊，即係 match 翻佢頭先，即係細路仔叫佢出去玩之後，佢媽咪聽到佢媽咪把聲嗰度啦。咁啊，當阿明仔大個咧，先至諗翻起啊，佢就話咧，其實當時咧，可能其實自己個靈魂魄都可以走咗出嚟嘅啦。咁啊，嗰啲小朋友應該亦都唔係人嚟噶啦。咁啊，佢都諗翻，其實如果當時咧跟咗佢哋出去玩咧，其實可能咧都唔知會發生啲咩事啊。咁之後咧，經過咗醫院呢件事之後咧，收尾佢冇事嘅，即係出翻院咁樣嘅。咁但係咧，阿明仔就講咧，就話自從嗰一次之後咧，佢就發覺自己啊，就有少少變咗。佢就有少少咧，就類似好似有啲陰陽眼咁嘅體質。但係咧，佢就話咧，就唔係成日見到嗰啲嘢嘅。咁而且見到咧，亦都唔係話睇得好清楚，都係好似對唔到焦一啲霧狀咁嘅嘢嚟嘅啫。咁啊，其實佢細個嗰陣時又唔知啊，即係好細個啫嘛。佢以為咧，其實呢個世界上咧係有呢樣嘢嘅，即係但係佢當係正常嘅。即係喺某個時間，佢就會見到一啲好似白色咁嘅霧嘅嘢喺街度又好，喺啲唔同嘅地方都好。即係佢當時見到咧，佢又冇同屋企人講啦，佢當係正常嘢嚟嘅。其實咁到佢慢慢較為大個少少咧，佢先至開始咧即係識得驚。咁啊，話說佢仲未識得驚嗰個時候咧，就曾經試過有一單嘢，咁就話咧，佢爸爸有一日放工翻嚟啦，咁啊成家人食飯啦，之後佢爸爸就講同佢媽咪，即係成家人閒話家常嘅時候就講啦，佢就話佢哋嗰日咧就佢哋工廠咧就發生咗工業意外啊，咁啊佢有個同事咧咁啊即係喺意外裏邊啊走咗啦，咁佢當時都形容得幾詳細俾佢媽咪聽嘅，即係阿明仔媽咪啊。即係話究竟成件事點發生啊？跟住就啲人叫白車啊，之後又急救個人啊，點樣之後就送走佢，之後又深一聽收到消息就話佢去到醫院之後就唔得啦咁樣，即係佢成件事咁喺度講啦。但係明仔咧食下飯咧，佢就見到咧
佢爸爸一面講嘅時候咧，就有嗰啲好高大咧，又係嗰啲白色霧狀人形嘅身影咧，就穿過咗佢屋企埲牆，就入咗佢屋企，企咗喺爸爸後邊。咁但係佢就冇做啲咩嘅喎，咁啊純粹好似即係聽佢爸爸講呢件事咁樣。咁啊當時啊明仔又覺得都幾奇怪啦，即係但係佢雖然佢都當呢啲霧狀嘅人，佢當係一個自然正常嘅嘢嚟啊，即係佢當呢個世界係有呢樣嘢。咁啊，但係佢都唔知點解無端端入咗佢間屋噶嘛。咁啊，企咗喺爸爸後邊，到佢爸爸講完咗之後冇再講啦。咁佢就見到咧嗰個白色霧狀嗰個影咧，就慢慢咧飄下飄下咁樣咧，就飄翻去佢屋企個大門口咧出咗去，咁啊唔見咗。咁啊呢個時候咧，就佢當時都唔識究竟發生咩事嘅。咁但係到大個咗之後咧，咁佢先至聽翻人哋講咧，佢就話我哋咧好多時，即係我諗大家都聽過噶啦。即係可能我哋談論一啲某一件事裏邊，即係走咗個先人嗰陣時候咧，佢話咧其實咧好多時咧啲先人好似知道咁樣，即係知道你講係咁。當你講佢嘅時候咧，佢就會咧其實咧就會走去你嘅身邊附近咧睇下你咧究竟講佢啲乜嘢，即係講佢好啊定係講佢唔好咁樣。咁啊，其實大家都應該可能聽好多噶啦。就譬如話我哋講鬼故，或者你哋而家咁樣即係聽緊一啲鬼故啦。咁就話咧，其實咧啲靈體咧都會咧就覺得好有興趣咧，會走埋嚟聽。咁就即係同嗰個先人嗰個情況差唔多啦。不過咧就話原來當你講某一個特定嘅即係先人嘅時候咧，尤其是佢啱啱過身冇耐啦，你講佢嘅時候咧，原來真係好似召喚佢咁樣咧，即係會無論你喺邊度都好啦，佢識唔識原本點嚟都好，原來咧都會突然出現喺你身邊嘅。咁啊，雖然明仔呢件事咧叫做少少恐怖，又唔係太恐怖，但係咧就話咗俾一個我哋聽啊，即係一個現象，即係話原來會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咁啊，所以如果大家咧以後就即係如果非必要的話咧，即係遇到一啲咁嘅即係有啲先人去世咁樣咧，就盡量唔好講佢哋啲嘢啦。咁啊，免得咧即係原來突然之間係會召咗佢哋咧嚟到你身邊咧，聽下你究竟點講佢嘅。咁啊，收尾啦，明仔咧，即係除咗呢兩件事之外咧，收尾都仲講多一次咧，都係幾實在嘅經歷嘅。即係話平時見到嗰啲就已經唔計啦，嗰啲不計其數噶啦，即係喺街度見到嗰啲。咁但係話好實在見到嘅咧，咁佢就亦都唔係話真係親身經歷過好多次。第三單呢個咧就係一單較為深刻嘅一個印象嘅一個例子。咁佢就話嗰陣時佢哋就返學嘅時候咧，小學生嚟嘅啫。咁但係開始大噶啦，即係有5、6年級之類噶啦。咁但係咧就佢哋嗰陣時都全日制喎，佢間學校。但係咧佢哋咧就有時間咧，就譬如晏晝時間咧就會放翻屋企咧食飯，食完飯咧仲可以瞓一陣咧先翻學嘅喎，即係可能瞓15分鐘咁樣，就唔係好耐咁樣啦。咁啊都好似幾彈。咁啊算啦。咁啊講啊有即係有翻咁嘅事啦。咁有一日佢就係咁樣晏晝翻咗屋企食飯啦。咁食完飯之後瞓咗一陣咧，就諗住翻學嘅。咁啊就係嗰日咧。當佢一出門口同佢媽咪講，即係佢當時自己翻學噶啦，咁可能個學校喺佢屋企附近啦，咁佢哋住喺嗰啲都係啲唐樓嚟嘅，即係唔係有呢嗰啲大廈嚟嘅，都係要靠行樓梯嚟上落嘅啫。咁佢就出咗門口諗住翻學，點知咧佢就見到咧喺佢哋嗰即係行去樓梯嗰度啦，佢就見咗個男人咧就坐咗喺個樓梯嗰度嚟。咁佢就心諗啦，喂，即係點解有個人？即係你知啦，佢啲樓梯咧其實唔係好闊嘅啫嘛，都好窄噶嘛。如果你坐咗個人喺度咧，其實你側邊呢啲人就行得好辛苦，你會阻住人噶嘛。所以佢當時5、6年級都開始大啦，都即係識得嘢啦。咁佢覺得奇怪，個男人喺即係晏晝呢啲咁嘅時間，你坐咗喺度阻住人嘅喎，做乜鬼啊？但係咧，當佢慢慢再望清楚個男人嘅時候咧，又發覺個男人咧有啲怪喎。佢話咧。佢怪嘅地方就係咧，佢個人好正常嘅，係一個好實在嘅人影嚟嘅。佢話即係直情佢都當咗係佢個人會阻住人，你都知道佢係好實在啦。但係咧，佢話佢着嗰啲衫咧就好怪嘅，啲衫咧好似係啲紙咧摺成咁樣，即係就唔似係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布咁樣。咁佢嗰陣時咧就覺得哇，即係點解會有人着住啲咁嘅衫嘅？咁啊就喺佢離遠咁樣望住佢，即係奇怪之際咧，個男人咧就竟然咧就好似咧就感覺到阿明仔望住佢咁。居然咧就慢慢咁樣擰個頭過嚟，但係咧佢話嗰個擰個頭過嚟個速度咧就好慢嘅，就好似即係佢話好似啲上網嘅時候咧啲網速唔穩定啊嘛，即係逐格喺度咁樣喺度移啊。佢話個當時個男人轉頭就係咁噶啦，咁啊就當個男人咧轉個頭過嚟，即係望到佢個即係大家就嚟對望嘅時候啦，佢都係見到佢側面嘅啫，但係都即係睇唔清個樣。咁咧佢就聽到佢媽咪咧就叫佢啦，即係佢話：喂，你做咩企咗門口仲唔翻學啊？咁樣即係同佢講啦。咁之後阿明仔啊，即係轉個頭同佢媽咪講啦。佢話：係啊，我見到樓梯度有個人啊，咁樣喺度講啦。之後佢媽咪話：
咩有個人啊，咁啊走埋出嚟，咁啊即係行埋佢身邊一齊啊。之後咧，當呢個時候咧，咁啊明仔啊望翻個樓梯嗰度啦，但係嗰陣時咧佢就話咧嗰個男人咧就唔見咗啦。咁而佢媽咪咧當然啦，亦都係見唔到啦。咁結果就阿明仔就話即係如果冇咗啦。咁之後咧，實尾咧佢就照行樓梯咁翻學，但係咧佢都仲係個心有啲顧忌，即係經過嗰個男人頭先坐嗰個位咧，佢都唔夠膽掂行掂過，佢就假設咧都仲有個男人坐咗喺度咧，就自己側側地身咧就避開佢咧，咁嚟落嗰條樓梯。咁但係得人驚嘅地方就係咧，當佢落咗2層樓梯之後咧，佢就發覺咧有一家人咧就喺度咧，原來係辦緊喪事，即係因為佢唔知點解佢哋嗰時啲人會係，即係可能內地人都係舊陣時啦，都會興喺屋企裏邊辦啦。咁啊，佢就即係知道，即係有一家人喺度就喺度打齋啊，掛晒嘢咁樣啦。咁當時佢都唔係好識分嘅，佢即係見到有人做呢個儀式，咁佢知道係有啲人過咗身嘅啦。咁但係咧佢都冇嘢啦，咁啊照樣行翻學啦。咁但係到佢收尾大咗，佢先醒翻起啦。佢話其實嗰個男人坐喺度咧，都唔知係咪咧，就係嗰家人嗰個就係嗰個走咗個先人嚟嘅啦。咁結果佢就即係唔知因咩原因就坐咗喺樓梯度咧，就即係唔知係自己發呆啊，定係想睇下佢啲屋企人點定係點樣啦。咁啊，依3個咧都係咧，就係明仔咧分享翻佢細個嘅時候咧3件咧就較為印象深刻嘅經歷啦。咁啊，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都係我喺大陸個網上面咧睇翻嚟嘅。咁呢一個咧，其實都有啲驚。我喺度睇咧都有少少即係背脊嗰度起雞皮啊，都唔知點解。即係其實件事都離我哋好遠啦，都唔知點解會咁有少少驚。故事咧就關於一個女大學生讀緊大4嘅啦。咁我哋化個名俾佢啦，叫佢做阿怡啦。咁阿怡咧有一日咧，佢就平時晏晝咧就慣咗咧就會瞓晏覺嘅。咁好多內地人都係咁噶啦。咁佢就話咧，咁佢有一日佢就係正常咁樣啦，就下晝就冇堂。咁啊結果翻咗宿舍之後咧，佢就校咗鬧鐘之後咧，就自己就開始瞓晏覺。咁佢話咧嗰日瞓晏覺咧，就發生咗一件咧好奇怪嘅事啊，係應該唔係話發生咗件好奇怪嘅事，係佢發咗個好奇怪嘅夢先啱。咁就喺夢裏邊咧，佢就見到咧有個男仔咧，後生仔咧就走埋佢面前。咁個後生仔佢就即係睇佢個樣咧睇得好清楚噶。咁就即係佢收尾可以係好清楚咁形容翻出嚟。佢話個男人咧就係着住嗰啲即係民國時期嗰啲咁嘅衫啦。咁啊個樣就後生生，即係20零歲到。咁啊頭髮咧就應該係似係嗰啲天生就攣攣地嗰啲人嚟嘅。咁但係咧佢就將佢立晒頭咁樣，就咁啊梳咗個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啲油頭嗰啲咁樣嗰啲啦。咁就另外咧佢就睇得出佢係單眼皮啦，對眼都幾大嘅，嘴唇咧就厚嘅。咁個鼻哥咧個鼻頭咧都幾大下。咁即係佢意思就係即係佢睇得好清楚佢個樣啦。咁我就話咧嗰個男人咧行到埋佢身邊咧，就遞咗張卡片俾佢。咁張卡片咧又好古怪，佢初以為即係平時我哋見面嗰啲卡片嚟啦。但係咧佢睇一睇張卡片咧又唔係咁樣喎。佢就見到啲咩咧都幾心寒。佢就話咧就見到嗰個卡片上面咧有嗰個人個樣喺度啦，就係張黑白相嚟嘅。咁啊四周圍咧就有啲細花嘅圖案咧就圍住。咁就係啲即係舊陣時嗰啲風格嗰啲設計嚟噶啦。咁就而且個卡片本身亦都有啲發黃。咁裏邊用嘅咧佢就話咧就係繁體字嚟嘅。咁啊上邊咧就寫住咧就某某某啦，即係嗰個人個名咧就1919至到1979。咁啊喺佢當時喺個夢裏邊咧，佢未諗到係一啲即係咩神怪嘢，諗到咁樣嘅，即係可能當係有個人即係突然之間出現咗喺面前派卡片咁樣嘅啫。咁但係跟住嚟發生嘅事咧都係古靈精怪。咁佢就話咧嗰個男人咧居然咧就同佢講啊，佢話咧我同我老婆就快離婚噶啦，你願唔願意同我一齊啊？之後咧其實嗰個女仔咧即係阿怡啦，其實佢就想講唔願意嘅，即係第一次見面你冇理由願意啦。咁啊但係咧佢就唔知點解喺夢裏邊咧佢就講唔到嘢，即係好似唔受控制咁，就竟然咧就俾嗰個男仔咧拖住佢咧就帶咗去一個唔知咩嘅地方。咁啊即係喺迷迷糊糊之間咧就行咗一輪之後咧，佢就開始清醒翻，睇到四周圍啲嘢啦。佢就話咧就見到有道橋喺嗰度啊。咁道橋咧就係啲古式嗰啲橋嚟嘅。咁個橋嘅四周圍咧就掛滿晒啲燈籠，啲燈籠咧就係嗰啲黃色嗰啲即係古代嗰啲燈籠嚟嘅。但係上邊咧就畫咗好多咧啲好多佢唔明嘅符號嘅。咁而家度橋上邊咧就有好多嗰啲情侶喺度嘅。佢點解知道情侶咧？因為個個都係一男一女一 pair 咁樣即係出現嘅，即係手拖住手啊咁樣。咁但係咧佢話嗰啲情侶咧本身又係個個都好怪嘅。佢話咧佢哋雖然係情侶啦，但係佢哋着啲衫咧
就完全唔同一個時期嘅。有啲咧就係着住古裝嘅女仔啦，就同個着住嗰啲現代人衫嘅男仔一齊咁樣啦。咁啊，另外就係就算係着古裝，大家都係着古裝嗰啲咧，你睇得出佢哋啲衫咧都似係唔同朝代咁樣嘅。咁啊，另外令佢最深刻有一個咧就係咧，有個女人係着住現代嗰啲咁嘅新娘嗰啲婚紗嗰啲嚟嘅。咁啊，但係咧佢居然拖住同佢即係嗰個另一半啦，竟然咧就係一個細路仔嚟嘅，即係個嗰啲10歲都唔夠嗰啲細路仔。咁啊，拖住個即係着住婚紗嘅即係20零歲個女仔，咁啊又行過嗰條橋。咁啊，見佢哋一 pair pair 咁樣行過去，咁佢又唔知咩事。咁個男人咧就想帶佢咧就行過嗰條橋。咁啊，但係咧就話說咧，佢就唔知點解咧，每次嗰個男人想帶佢過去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啲人咧就多起上嚟啊！即係過橋嘅人咧，咁啊次次咧啲人咧逼下咧就阻住佢咧，令佢就過唔到橋啊！咁啊嗰個男人咧見帶住佢咧帶嚟帶去都帶唔到佢過橋咧，就開始發嬲。之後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出嚟咧捉住佢嘅手，之後同佢講：佢話你做乜仲唔行啊？你係咪唔想同我過去啊？咁啊之後咧嗰個女仔咧其實真係唔想同佢過去噶嘛。咁但係佢都講唔到嘢噶嘛，即係自己控制唔到自己。咁啊，但係咧結果收尾咧就佢覺得個女仔自己覺得咧自己喺個夢裏邊咧就嚟醒啊。之後咧佢仲見到個男人咧就繼續同佢講，佢話你唔好走啊，喂，你同我留低喺度，即係咁樣喺度講啦。但係嗰個時候咧個女仔咧就已經喺自己間房度咧扎醒咗啦。哇，真係衰啊喂！唔知點解今次平時都冇喎，唔知係咪開得個冷氣大，今次居然講係起雞皮添，平時都冇試過係咁啊。咁啊嗰個女仔咧醒咗啦。醒完之後咧，佢就睇下個鐘。佢原本諗住即係瞓一陣嘅，因為瞓晏覺。咁佢都係1點零鐘瞓到2點到嘅啫，本來。但係一睇咧就發覺咧，原來嗰個時候咧都已經咧成下晝咧差唔多4、5點噶啦，即係話佢已經瞓到過晒龍咁樣。咁啊，收尾咧佢醒咗之後咧就嗱聲諗翻起啦，就佢屋企人啊，因為佢住宿舍啊嘛，就曾經咧佢阿媽就喺嗰年嘅年初咧就俾嗰一串佛珠佢戴，即係戴喺手嗰啲。咁就同佢講話，佢今年咧就流年不利啊，咁啊容易即係惹到嘢，咁啊叫佢咧今年咧就點都要戴住嗰串佛珠。咁啊最初阿姨咧都聽佢講咧，咁啊戴住嘅。咁但係因為收尾到咗夏天啊，咁夏天咧佢戴住串佛珠咧，佢就覺得咧好焗啊，即係成日都戴到即係變咗會即係出汗咁樣啦。咁佢就除低咗擺喺櫃桶。咁啊到佢發完呢個夢之後咧，佢諗翻起咧就嗱聲咧就攞翻串佛珠出嚟咧就戴翻住佢。咁啊唔夠膽唔戴。咁啊，當佢都以為大家都以為即係呢件事係就咁就應該完咗嘅時候咧，點知咧原來就仲未完喎。佢話咧到嗰晚夜晚瞓覺嘅時候啊，佢又發夢咧，又見到個男人。個男人咧就不停咁樣問佢咧，佢就話：喂，點解你要拒絕我啊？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咁樣講。但係咧今次就有啲奇怪啦，唔知係咪因為阿姨帶咗串佛珠嘅關係，個男人就捉唔到佢，亦都帶唔到去任何地方，淨係咧就即係只喺度齋鬧嗰度，即係喺度鬧佢嘅啫。咁啊，當佢咧鬧咗輪之後咧，發泄完之後咧，咁咧佢就阿姨咧就突然之間扎醒咗啦，即係個夢就完咗啦。咁當阿姨醒翻之後咧，就睇下自己串佛珠啦。咁如果大家戴個佛珠都知噶啦，咁即係可能如果靚嗰啲佛珠條繩會靚啲啦。咁但係咧，我之前嘅經驗就係即係可能係普通啲啦。我戴嗰啲係咁就初初就幾有彈性啊，即係索得好緊咁樣啊嘛。咁但係當你戴得一段日子之後咧，佢其實就會變鬆啊，好似即係唔係其實。因為其實我唔係成日戴喺手，咁我係放咗喺度，唔知係咪有啲關係。咁嗰條繩咧就會冇咗彈力咧，就好似好鬆弛啊咁樣，即係啲珠開始慢慢就唔係索得咁緊，開始鬆咁樣。咁但係咧呢個其實係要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先會變成嗰個現象噶嘛。咁但係咧阿姨就講翻啊，佢晏晝戴住嗰串佛珠咧都仲係正常好緊咁樣啊。但係到佢夜晚咧發完個夢一睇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咧串佛珠嗰條繩咧就突然之間冇晒彈力咁樣咧，就成條佛珠咧都鬆鬆地咁樣。咁啊，收尾咧佢就諗，即係今次個男人係帶佢唔到去嗰條橋度咧，可能就係靠串佛珠咧就保住佢。咁啊，佢亦都唔夠膽怠慢啊。之後就第二日咧已經嗱聲就睇下邊度有得地方，即係嗰啲賣佛具嗰啲地方咧，就叫人咧就修補翻佢串佛珠佢。咁啊，呢一個亦都係典型一個陰桃花嘅事件嘅即係案例啦。咁大家如果唔知咩係陰桃花，咁睇翻我哋之前嘅節目咧都會有講過噶啦。咁啊，其實呢一個咧都幾險下。咁啊，其實嗰條橋咧，如果佢真係跟嗰個男人過到去咧，即係其實我諗其實冥冥中有啲力量保護佢嘅，即係令佢即係個男人都係始終冇法子順利將佢帶過橋。但係嗰條橋究竟係咩嚟咧？就或者係如果過咗會點咧？亦都相當得人驚下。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個咧
男人身上啦，咁啊大概40零歲，發個名俾佢啦，就叫佢做阿港啦，即係大隻港嗰個港啦。咁啊成件事咧，其實都可以講話叫做陰差陽錯啊。咁啊當中就有啲巧合啦，而另一方面咧就係阿港其實嗰輪咧，佢都係叫做時運較低嘅。咁啊點解會時運低咧？其實因為佢就病緊，咁佢係咳咗好耐。咁啊雖然佢係咳啦，咁啊諗住咧就可以嘔下咧就好翻，咁啊唔去睇醫生。咁啊其實結果咧，深尾至發覺咧，原來佢咧深尾係得到咗肺炎嘅。咁而呢件事咧就由佢最初咳啦，到佢深尾真係證實咗肺炎期間嗰個時間裏邊咧發生嘅。咁就話佢身體其實咧都處於一個咧較為虛弱嘅狀態啦。咁所以咧可能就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啦，所以先至會見到一啲好奇怪嘅嘢。咁件事咧就發生喺10零20年前嘅啫。咁啊其實當時咧咁啊講佢哋都住喺一個唐樓裏邊嘅，咁佢就住喺一個4樓裏邊。咁單位個 number 就唔講啦。咁就話說咧，咁佢其實咧就係喺間嗰啲成衣即係製衣公司啊，即係整衫嗰陣時好興嗰啲工廠啦。咁裏邊咧就做過嗰啲會計。咁其實就但係其實得佢一個嘅啫，即係又係會計又係文員啦，一腳踢乜都要做咁樣啦。咁啊件事咧最初就係發生係點樣嘅咧？其實就由啲臭味開始嘅。咁就即係佢住4樓噶嘛，咁如果佢每日翻工或者落街咧，咁都要經過2樓啦，即係落樓梯。有一段時間可能就唔知幾時開始啦，就每次佢經過2樓嘅時候咧，都聞到一陣咧好臭嘅臭味。咁佢其實最初咧就覺得咧，就可能係佢哋即係因為佢哋嗰啲倒垃圾嗰啲咧，就唔係有個垃圾房咁樣倒噶嘛，你啲唐樓。咁佢啊即係門口度每個人都擺啲垃圾，即係將唔要啲垃圾就擺咗門口度嚟。咁之後就有人收垃圾咁樣。咁咧，佢就最初咧就以為咧，其中有一家人咧，可能將啲垃圾咧，即係污糟得滯啊，即係可能有啲汁啊流咗出嚟咁樣咧，就結果咧就抌完垃圾之後咧，嗰啲污糟嘅汁咧仲流喺地下度嚟，咁所以就有啲臭味。咁啊，最初係咁樣以為嘅啫。咁但係咧，後尾就發覺就唔係喎。咁啊，日子一日一日咁過啦。咁佢每次行過嘅時候咧，就發覺嗰個單位咧就越嚟越臭。咁啊，後尾佢哋就開始咧就諗，就會唔會其實係有死老鼠喺附近咧？因為啲味係，即係佢之前係聞過嘅，係真係有啲似死老鼠嗰啲咁嘅味。咁啊，如果你死老鼠死咗冇你唔處理咧，好唔衞生噶嘛。咁其實佢哋都開始翻嚟同屋企人講過嘅。咁但係由於佢哋嗰啲舊樓咧，即係又冇嗰啲即係業主委員會嗰啲嘅，咁啊變咗咧，就得一個看更喺樓下睇住咁樣嘅啫。咁啊，佢淨係同個看更講過，咁但係咧佢有冇處理咧就唔知啦。咁啊，收尾咧事情就發展到某一日。咁啊，當時咧，其實阿港哥咧，佢已經咳得幾勁下噶啦，即係爭在未咳出血咁滯嘅啫。咁啊，試過一日晚佢就放工翻屋企，咁啊已經個人咧都有啲暈暈頓咁樣。咁就佢落咗車之後咧，就行到翻屋企嘅時候咧，突然之間臨過馬路，就覺得個人咧就暈一暈咁樣。咁啊，都即係幾犀利啊！嗰個感覺到。咁佢收尾係要扶住嗰個即係紅綠燈嗰度燈柱咧，咁啊先至唔會跌低。佢足足咧就企咗喺度咧，差唔多成5分鐘咧，等個人咧開始回翻啲氣嘅時候啊，先至夠膽繼續行。因為如果你唔係你過下馬路，你攆低好大劑噶嘛。咁啊，收尾佢繼續行啦。咁就唔知點解。咁啊，當佢行翻屋企嘅時候咧，佢忽然之間咧就見到佢屋企樓下嗰啲地方，其實嗰啲鋪頭咧樓下嗰度咧就較為早收嘅，即係同埋有啲鋪頭咧已經係即係冇人租噶啦，已經係啲吉鋪嚟咁樣。就見咧有好多咧人咧企咗喺度。咁即係個情況咧，就有啲似我哋而家即係某啲鋪頭買啲限量品嘅商品咁樣。咁就其實咧漏夜好多日晚之前咧已經好多人排隊咁樣，即係個情況有啲似咁樣。佢就見好多人咧咁樣就好似排隊咁樣企咗喺度。咁佢諗住，喂，冇理由啊！我個舊居冇理由冇乜嘢要人排隊嘅喎。咁但係都唔理啊，佢自己都咳到死啊，仲有啲暈陀陀。咁啊都收尾都算數啦。咁啊照樣咧就翻上個屋度。不過佢就講翻咧排隊啲人咧就個個年紀都係翻咁上下大，而且個個咧都即係目無表情啊，即係面如死灰咁樣。咁佢係覺得有啲奇怪啫。不過當時自己身體咁唔舒服咧，佢都唔理呢啲事住啦，理好咗自己先啦。當佢翻屋企嘅時候咧，咁其實佢住4樓噶嘛。咁啊，佢就有個習慣嘅，就係每日咧行到大概3樓嘅時候咧，佢就開始揞鎖匙出嚟噶啦。即係佢唔係等到行到上4樓翻到屋企門口先揞。咁可能佢人較為心急啦。咁啊呢個習慣已經好多年噶啦，咁就冇錯噶啦。咁揞完出嚟之後咧，上到屋企啱啱就開門，但係咧嗰一日咧就係嗰一晚見到好多人排隊嗰一晚，就唔知點解咧，佢揞完條鎖匙出嚟開屋企度門嘅時候咧，插條鎖匙落去咧，插嚟插去都插唔到喎。咁啊，搞完一輪之後咧，佢先至發覺嗰陣時，佢望一望個門牌咧，原來咧佢就唔係開緊自己屋企度門，
原來佢行咗上5樓啊，即係行高咗一層啊。咁啊之後咧，先至攞條鎖匙當咗自己屋企咧，咁喺度懟入去開門，咁啊梗係唔得啦。咁啊佢一見到咁嘅情況就驚啦，因為咧你陣間裏邊啲人咧唔知咧，見你無端端搞人哋棟門咧，人哋以為你偷嘢噶嘛。咁佢又都驚尷尬，咁啊佢都算數啦，嗱嗱聲收翻條鎖匙咧，就落走翻落一層啦，去翻自己屋企度開門，咁翻屋企就算數。不過咧，即係其實咧去到呢個狀態咧，都知道啊廣哥其實當時個身體狀況咧，都已經影響到個人咧，即係已經唔係好掂噶啦。其實佢應該要睇醫生嘅，不過佢都冇睇到咧，所以都係即係有啲問題。咁啊，跟住咧就落嚟嘅日子都係咁過啦。咁但係咧2樓嗰啲臭味咧就越嚟越犀利。咁啊，心水清嘅讀者都估到大概咩事噶啦。咁啊都唔理先啦，咁啊繼續講啦。咁就有一朝啊，阿廣哥咧就翻工，咁嗰日就唔知咩原因，佢就要早啲出門口翻工嘅，早過平時嘅。即係可能係冬天嘅關係啊，時間啊較為早啲，即係陽光都未出晒嘅，即係仲係個天都仲係即係灰灰暗暗，仲未天光晒嘅。咁啊，佢嘅嗰個時間已經要出門口噶啦。咁啊，佢出門口嘅時候咧，佢就一開咗道門，佢居然咧就喺見到對面嘅單位就出現咗一件好奇怪嘅影像出咗嚟。咁就唔知點解嗱。咁通常我哋屋企啲結構，我諗其實大家都一樣噶啦。咁即係始終香港嘅地方，即係我哋華人嘅習慣係咁啦。即係除非你係豪宅嘅啫，即係豪宅通常就係得到木門，咁佢又唔會有鐵閘嗰啲嘢噶嘛。咁但係如果譬如我哋就算你係公屋或者居屋或者係普通嘅私人樓都好，咁啊通常都有2道閘，咁就有道大門之外，通常外邊都有部鐵閘啦。咁啊雖然啊廣哥佢嗰個住係嗰啲唐樓啦，咁啊更加會係咁樣啦。咁咧件奇怪嘅事就係咩咧？佢開門口嘅時候啊，佢就居然咧見到佢對面嗰個單位咧，到木門同埋個鐵閘之間裏，即係嗰個少少嘅空位裏邊，居然咧就企咗個人喺度。個人望落去咧就係好似個阿伯嚟嘅，即係歲數都睇得唔清楚噶啦。就係因為見佢咧就好似冇乜表情咁樣咧，就企咗喺嗰個門嗰個中間嗰個位嗰度嚟。咁啊，由於嗰個阿伯咧本身就冇望佢嘅，咁啊耷低個頭咁樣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因為嗰陣時阿廣哥一來個人已經係病到死下咁樣噶啦，二來亦都要早翻工，亦都個人咧就即係冚青咁樣。咁啊，佢又當時見到咁嘅情況，佢又覺得怪啫，佢就冇諗到咧當中咧即係嗰個冇可能嘅地方。咁佢係嗱嗱聲出咗門口就算數。咁啊，但係咧佢臨尾咧，佢仲記得咧，佢臨落樓梯之前都轉身望咗一眼，即係睇清楚睇下自己有冇睇錯嘅。咁佢收尾再轉身望嘅時候咧，都真係見到咧有個阿伯咧就夾咗喺嗰個門罅中間嘅。咁但係收尾佢都冇理啦。咁佢啊照樣落樓梯之後趕車翻工咁樣啦。咁啊，當佢咧收尾個人翻到公司咧，就即係同食完早餐啦，之後同啲同事傾開偈，到下晝個人咧已經清醒翻呢個時候咧，佢先嚟諗。佢話啲唔係喎，即係通常我哋棟門同鐵閘之間咧，嗰個位一條罅咧，其實好細嘅啫嘛。嗱，你頂多咧，你可以掛啲遮喺個鐵閘度，你就閂咗木門嘅啫。咁你話企個人咧，就算幾瘦咧，我諗細路仔都應該企唔到噶。咁但係就唔知點解咧，即係個阿伯會企咗喺嗰度嚟。咁呢個時候咧，佢先至諗啊，即係覺得呢件事冇可能。佢嗰陣時先識驚。咁啊，好明顯啦，即係佢個心已經諗到，喂，你咁窄嘅地方，你仲企咗個人喺度，嗰個好明顯就唔係人啦。咁啊，當時嚟計，佢都幾震撼下嘅。咁佢都決定咧，即係嗰晚翻屋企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同屋企人講噶啦。咁亦都希望試下點樣打聽下對面個單位，睇下發生咩事，點解會即係夾咗隻咁嘅嘢喺度啦。咁嗰晚咧，佢翻到屋企之後咧，做屋企人食飯啦，佢都未講呢件事之際。咁啊，佢老婆咧同佢啲仔女咧，亦都已經同佢哋傾緊偈，咁就講開啦。佢就發覺咧，原來之前咧2樓嗰度咧，即係點解會咁臭咧？咁其實我諗好多觀眾都估到噶啦。咁啊，就係因為咧，其實最初佢哋聞咗啲臭味咧，就同個管理處講。咁啊，管理處初就唔理嘅，咁收尾就越嚟越嚴重啦。咁啊，到嗰日咧，收尾都唔得啦。個管理處啲人即係都俾啲壓力佢啦。咁佢終於要去睇。咁但係咧，個管理處撳鐘咧就冇人應門。咁佢落翻去揾嗰啲記錄啦，即係嗰啲住戶記錄啦。咁啊，諗住打電話俾佢嗰啲即係戶主嗰啲啦。咁但係咧又冇人聽。咁啊，但係惡臭話繼續。咁啊，被眾多人嘅壓力之下，咁佢冇計啦，收尾報咗警啦。咁啊，警察嚟到咧，咁啊，大家都知道會係咩啦。咁就其實就係發現裏邊有具嗰啲咁嘅即係屍體咁喺度啦。但係就唔係啲咩即係兇案嗰啲嘅，咁只不過係即係個單身個阿伯咧，就喺嗰個單位裏邊咧，就即係去咗世咁樣。但係因為冇人知道啦，咁啊結果就變咗就喺度嘔到咧，變咗腐屍咁啊，有啲臭味出咗嚟咁樣啦。
咁啊，收尾經過啲警察就又有法醫又有成，都係正常嗰個程序噶啦。咁啊嚟到睇完之後都覺得咧就冇任何可疑嘅。咁啊，收尾就有啲作工嗰啲黑箱車就搬走咗啦。咁啊，佢老婆首先講翻呢樣嘢俾佢聽先，之後咧佢嗰時咧先至恍然大悟啊，講哥。咁佢又之後咧就講翻佢朝頭早發生嗰啲嘢出嚟俾佢屋企人聽啦。咁佢個屋企人一聽到佢咁講咧，個個都 O 咗嘴。咁啊，佢哋收尾就喺度諗。咁會唔會即係見到佢對面夾住咗嗰個阿伯咧？其實咧就係嗰個即係喺樓下2層過咗身嗰個靈體個阿伯嚟咧。咁啊，佢哋就唯一可以關聯到個解釋就只係呢樣嘢啦。咁啊，但係咧因為阿廣個老婆都唔夠膽真係問人哋屋企有冇發生啲咩事啊，你好容易就會講出呢件事俾人聽噶啦。即係佢老公見到嗰樣嘢。咁如果人哋屋企根本上冇嘢，聽到你咁講咧，嚇死人噶嘛。咁所以佢亦都冇即係咁樣追問，但係咧佢都借故打聽過咧。咁其實佢對面單位就冇嘢嘅，乾乾淨淨 OK 咁，即係唔會有人有啲出咗事啊之類係冇嘅。咁就係至於點解嗰個伯伯嗰個靈體咧會無端端夾咗喺嗰棟門度咁，即係用咁怪嘅姿態俾阿廣哥見到咧，咁就阿廣哥就完全唔知啦。咁啊，就算佢而家即係講咗俾我聽，咁我都唔知點解佢會夾住喺度。咁啊，純粹咧都係講俾大家聽，就當係一個分享咁樣啦。咁但係咧，應該嗰個阿伯咧就係2樓，即係過咗身嗰個伯伯個可能性咧就好大下噶啦。只不過咧佢出現嘅方式咧就真係有啲奇怪咁解嘅啫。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就呢度呼籲下大家啦。如果大家本身有啲咩靈異經歷嘅好啦，或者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投稿嘅方法咧就非常簡單，你用文字打出嚟就得啦，或者你用手機錄音亦都可以嘅。咁你只要咧跟住就將佢咧電郵去咧我以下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可以噶啦。哇，其實今次都唔知做乜鬼啊！今次講呢幾個故事咧，平時都好少有啊，真係起雞皮啊居然。咁啊，可能呢排都陽氣不足啊，聽日開始就要去跑步曬下太陽先啦。咁啊，同埋下期可能都會講翻啲歐美怪談，唔好講啲中國嘢，避一避佢先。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